都話視頻拍得好，下個富婆就係我。喺成為富婆嘅道路上，我嘅視頻必須堅持拍啊！我哋今日打卡影拍灣畔嘅呢間獨棟別墅，佔地咧有400個平方嘅環形式嘅花園，桂花樹下加建咗個玻璃幕嘅。我哋而家跟住個鏡頭咧入屋睇下入邊嘅間隔同埋裝修情況喎。走，從花園入嚟客廳呢個位置，業主咧冇按常規出牌，喺呢度擺咗張乒乓球台，熱愛運動嘅。我哋再嚟睇下，呢個就係我哋平時餐廳嘅位置，業主將佢變成咗一個會客廳。再嚟睇下呢個家電嘅玻璃屋，業主咧將佢做咗一個餐廳嘅位置。基本上可以睇得出我哋呢個裝修咧有一定嘅年代感，但係保養咧非常之好嘅。呢度做咗個公共衛生間，入門口嘅左手邊咧做咗個長者套房嘅，右手邊就係我哋個廚房啦。而家跟住鏡頭，我哋上2樓睇下我哋個純休息區。2樓係純休息區做咗3個套房嘅。呢個係純地面嘅2層4房4個套房5個衛生間，仲有個獨立車庫。近期都想揾獨立別墅嘅朋友仔，評論區留言約我實地睇樓。